人試過嘅話俾我知，唔係有人睇過我試過嘅，俾阿姨話俾我知，呢個東西好好用，因為有個阿姨咧，尋日咧佢腰間椎盤嘅，我已經連續俾佢用咗3日噶啦。如果你哋願意試下嘅，你可以試下呢個，咁佢一塊咧有幾多片啊？一塊嘅話，一盒嘅話有8片，跟住佢每隻佢有2種嘅，每種有4片嘅，佢一盒裏邊有2隻。你講啊！一盒裏邊有2隻，跟住每隻裏邊咧就有2包，跟住2包嘅話咧，跟住每一包咧裏邊有4片，咁而且咧同埋佢係黑膏嘅，佢呢個係黑膏嘅呢個，你包括你哋平時嘅嗰個腰頸痛啊，同埋你哋個腰腿痛啊，跟住個頸啊肩啊呢啲全身都可以適用嘅，而且同埋佢呢個係2類器械嘅。嗱，你聽我講啦，因為呢個係有2類器械證噶，即係話咧佢係喺醫咩某咩院嗰度咧都會有開嘅，平時要幾廿蚊啊，要20-30蚊一盒嘅。係。咁我今日喺我呢度，我已經俾人哋試過晒啦，睇唔睇得到？堅野黑膏藥，真係黑皮膏藥嚟嘅。嗱，我自己已經貼緊啦嗱。咁我自己都試過，我尋日俾過好多個阿姨試過噶。你哋想唔想試下？屋企老人家有冇揦埋風濕貼埋膏藥嘅？有冇嗰啲婆仔？有嘅話俾我知，有嘅話俾我知。呢款嘢好好用，我話俾你知。有冇7天無理由有乜嘢點樣試法？可以到手係10盒嘅，跟住其中1盒可以免費俾佢哋試。到手10盒，其中一盒係乜嘢？可以俾佢哋試用，跟住如果佢唔合適嘅話，跟住佢即係佢試用嗰1盒嘅話，可以唔使退，剩翻嗰9盒退翻去得啦。得唔得？要唔要試下？手麻麻嘅，腳麻麻嘅，腰間椎盤嘅，呢度肌肉酸，嗰度肌肉酸嘅，59蚊9 10盒，冇錯10盒啊！嗱，佢係狗皮膏藥啊！嗱，我俾你睇睇啦。佢係唔同我哋平時賣嘅呢隻膏藥噶啦，佢係咁樣噶啦。我之前賣嘅佢係冇呢啲嘢噶，係冇呢啲嘢噶。呢啲平時你哋喺藥醫院啊開啊，都要幾多錢啊？都要10幾20蚊一塊噶，10幾20蚊一塊，因為佢係鞋字號噶，係鞋字號噶，係鞋字號噶，你自己睇睇喎。佢俾咗幾多份啊？因為佢俾佢10盒，佢係俾你哋去死火，佢唔係9盒，死啦！佢講錯，佢10盒嘅。10盒啊，佢呢個到手10盒啊，因為佢有1盒係俾大家去試啊嘛。佢一開始係9盒嘅，你睇下個鏈接。佢嗰度就係即係9盒，跟住佢俾咗1盒俾你去試，因為我哋同佢講咗話，你嗰度嘅好多朋友仔咧，佢哋要試過覺得 OK 嘅先留低，所以就俾多1盒，所以就變咗10盒俾到你。佢好快嘅，因為佢係乜嘢嚟咧？佢係紅外線啊！我同你哋講啊，呢個佢係咩遠紅外線啊！治咩療咩貼啊！嗱，腰間椎乜嘢，有內風咩濕乜嘢關乜嘢嚇，同埋咧同埋嗰啲肌咩肉乜嘢，同埋頸咩椎乜嘢，呢個好掂水㗎，好掂水。1盒幾多貼？你話俾佢知。1盒嘅話係有2包，1盒裏邊有2袋，每袋嘅話係4貼嚟嘅。嗱，我仲有2分26秒啊！如果搶唔晒嘅，我等下搶完就冇啦。有幾多？有幾多份？而家剩翻38份。剩翻38份。剩翻38份，你攞到翻去有老人家嘅呢1盒嘢，我話俾你知，你絕對係對得起嘅，因為你去呢啲地方你去開嘅，你肯定要10幾20蚊一塊嘅呢塊嘢。嗱，睇唔睇得到？睇唔睇得到？睇到。睇到嘅話俾我知。嗱，係唔係？我冇同你哋講笑啦，係嘛？剩翻18份，仲有1分52秒。係。請問香港點買啊？呢個嘅 Sam 啊，你買咗寄集運或者關注梁仔等佢教你。香港你買唔到噶，香港你買唔到咁平嘅嘢啊！你肯定噶啦，因為我呢個係鞋字號嘅，我俾你睇睇啦，鞋字號嘅。醫用2類嘅鞋字號啊，而且同埋佢哋問咩牌子啊？吳如醫啊，吳如醫啊，係醫用2類，我可以講到醫用2類啊。而且同埋咧，佢呢個係可以啊，無比力可以啊，有效期幾耐？你話俾我知，你用過嘅你就知道乜嘢叫做堅嘢。嗱，尋日有人見到我派俾啲老人家用嘅，你打個1。喺我阿媽直播，喺我尋日連咗，我點解要去咩咧？去叫我嗰啲三姑六婆咧，叫我阿媽。點解咧？叫啲三姑六婆過嚟試咧？因為我要俾佢哋試，我唔係第一隻俾佢哋試噶啦，有少少嘅味，但係唔大陣味。貼幾時啊，梁仔？你話俾佢知。可以貼8到12個鐘。8到12個鐘，8到12個鐘，白蛋白放入小黃車，你幫我放入去。好。
係啊，嗱，我仲有41秒啊嗱，41秒。你哋需要嘅真係要點擊入去，我唔係同你講笑，好好用呢個東西。會唔會痕啊？我貼咗咁耐都唔會，會唔會有微微刺入去嘅？係刺入去嘅嗰種膏藥，刺入去嘅嗰種感覺。我感覺唔到佢好熱嘅，但係佢會刺，佢係紅外線啊。